Hello Chris。Hi。喂，聽講你啱啱由泰國翻嚟喎。係啊。有啲咩有趣事同我哋分享？聽講有好多，超多。我而家每日追住你 Instagram 都有好多故事睇。咁癲咁啊！未 follow 嗰啲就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啦。咁我今次去泰國呢，其實係有公事要辦嘅。好坦白講，今次唔係玩，今次去咗4日啦，4日都係忙到癲嘅。咁但係今次呢，特別有一日呢係好 magical、好神奇嘅一日啊！係。我去咗揾一位呢好勁嘅和尚，一位泰國嘅師傅。咁我今次見呢個師傅呢，佢就叫做龍坡士啦。係啦，咁呢一位師傅呢，係即係其實之前我記得喺香港呢，有幾年都 hit 過下嘅，咁最近又跌翻落嚟啦咁樣樣。咁但係呢，即係喺除咗商業角度呢，係本身呢個師傅係一個好勁嘅師傅嚟嘅。咁啊有啲咩咁特別呢？其實呢，我去之前呢，我自己就我用我嘅能力啦，我通靈揾過佢啦。咁但係師傅仲在身可以通靈啊？就當然得啦，我上過堂㗎嘛，你唔記得咩？唔係啊，即係 I mean，但係師傅佢仲係一個人，你又係一個人，都可以用通靈呢個方式。意念嚟㗎嘛。哦。你揾到佢就得㗎啦。咁你所以我哋啲同學仔平時都可以通靈揾到你嘅。試下咯，你哋可以有咩後果自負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咁我揾師傅係好安全咁樣去做嘅。咁然後我揾到佢嘅時候，我都真係好尊敬我，因為我好想見佢老人家嘅面，因為我一直都有佢收藏佢嘅一啲聖物啦，或者一啲佢嘅一啲法寶啦，應該咁講。咁所以我一直都好尊敬佢，好中意佢，但我一直都冇時間去，因為其實佢距離曼谷都8個鐘車。哇！即係仲喺市中心要再搭車。係啊，揸車要揸8個鐘、7、8個鐘，咁所以真係好遠。即係你唔係話你突然之間有一日你就去到咯，應該咁講。你來回都16個鐘咯，你諗下。真係好誠心先做到。當你好中意、好瘋狂嘅時候，你就會做到咯，應該咁講。所以你係嗰位師傅嘅粉絲。絕對係。點解呢？因為我中意佢，我通常咧應該咁講，我佛牌有好多，即係泰國嘅佛牌我有好多唔同師傅出過嘅嘢。但係咧，我真正係當嗰個師傅係我係做佢嘅粉絲嘅唔多咯，即係3至5個以內。但我有可能我有嘅佛牌係400、500塊咯，400、500塊嘅佛牌咯。同一位師傅？唔同。一個師傅我中意起上嚟，譬如龍普士啦，或者就係你之前我有提及上堂先提及過嘅一啲師傅，我可能會有佢100幾200塊嘅佛牌，因為我中意佢咯。係啦。咁我今次去呢，即係特登去揾佢啦。咁我亦都去之前就係通靈過，我就話：如果你真係想我見你嘅，咁不如你俾呢個機會我，俾呢個渠道我嚟見你啦。因為點解呢？因為佢身體最近唔係咁好，佢年紀都大啊，同埋佢最近隻眼有啲問題。咁所以佢上個禮拜仲喺醫院。嚇！係啊，即係上個禮拜仲喺醫院。我今個禮拜2見佢嘅，佢上個禮拜5仲喺醫院。所以佢係為咗見你所以出我院。唔關事，我覺得唔關事，但係整定咯，我只可以咁講，冇可能係因為我而出院啦。我意思係話係佢出咗院，我又咁啱喺呢個時間見到佢，呢一個係一個緣分咯，我可以咁講。咁亦都真係嗰日我啦同埋廟嘅2個理事仲有助手一齊去，大家都得閒，咁樣去到咯。係啦，有一位甚至喺曼谷特登同我過去嘅。係啦，咁去到嘅時候呢，即係其實發生咗好多好神奇嘅事啊！咁我即係喺呢度，即係 long story short，咁我就講一兩個算啦。第一件事就係我去之前呢，我其實就今次帶咗30幾塊佢嘅佛牌過去嘅，係佢呢個師傅嘅佛牌，全部都係屬於嗰位師傅。全部都係屬於嗰位師傅，全部都係金版嚟嘅，最貴嗰個材質嗰個版本嚟嘅。但係我帶佢呢，唔係為咗你去幫我加持，你幫我寫符啊，因為我唔係賣牌㗎嘛，即係我唔需要呢啲。特登要整高佢個價值啊，而係我好想知道啊！我帶呢啲牌過嚟，我究竟應該帶邊塊嚟揾你呢？即係你覺得我邊一塊係最適合我，或者你覺得邊一塊同我嘅 connection 最大？其實我係想咁樣。Even 我見呢位師傅，我都唔係為咗求點啊，我純粹想見下佢。即係粉絲會偶像。Yes, exactly， 即係你唔會為咗見個偶像，為咗簽隻碟㗎嘛。但係我好想簽到隻碟。係你好想簽，但係其實你最想係見到佢真人或者握手啊、影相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唔係嗰隻碟啊嘛。咁我就係咁嘅心態啦。我帶咗30塊牌去，我臨去即係搭車去嗰度嘅時候，嗰一晚呢，我係再問咗佢一次，我通靈問咗佢一次。師傅第一句就同我講，佢就話你今次嚟，你帶邊塊牌嚟都冇所謂。因為我唔係加持你嘅牌。我係加持你個人，然後呢，佢再同我講，佢話
我好眼瞓啊，因為我揾佢嘅時候係凌晨2-3點嚟㗎啦，係啊，凌晨2-3點，我第二朝出車嘛，凌晨2-3點嚟㗎啦，咁我就真係咁講，我好啦，我唔騷擾佢，我將呢件事，我成個故事呢，我喺日頭8點鐘嘅時候，我哋未去到個廟，我同咗利是講，即係同咗佢兩個助手講咗成個 story 俾佢聽，我話嗱師傅同我先，即係琴晚咁同我講，佢哋知道我通靈能力嘅，佢話。咁神奇，佢話咁就等間睇下師傅點答啦，係咪？即係大家都好想 prove 呢件事啊嘛。咁啊去到個廟度，第一件事，我一坐喺佢間房門口，因為咧佢身體唔好啊，所以佢嗰陣時已經有30-40人㗎啦。我哋去到嗰陣時11點鐘，早上11點鐘已經出面係排晒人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因為係外國嚟啊嘛，咁啊有特別渠道啦，咁所以就擁到我哋好前去坐到喺門口㗎啦。因為咧佢身體唔好，所以佢就嗰一刻咧就冇直接同我哋見面，即係隔住點講啊？即係隔住張床咁嘅距離啊，咁啊同我哋見面。佢一見我哋一到啫，真係嗰一秒，佢就突然之間飛咗張紙落地下。飛張紙？飛咗張紙落地下。有寫字嘅。有寫字嘅。嗰張紙咧係全部我哋在場40幾個人咧係包括我哋唔知啦嚇，即係我哋之後我哋後知後覺啦，隔離嗰啲人係全部喺度哇，即係嘩然咁樣嘅。係。因為咧嗰張紙咧，佢上面寫咗9個 number 數字六合彩，係你講得冇錯，真係六合彩，真係六合彩。咁咧佢哋因為呢個師傅好叻嘅，就係去即係幫人哋預測嗰啲數字。咁我收到咁我開心啦，但我開心唔係我會唔會中呢個獎咯，係喂有啲手寫嘅嘢喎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手寫嘅嘢啊！好想珍藏。你知唔知佢食過啊？食剩嗰粒米啊！佢攞翻出嚟啊！人哋係攞去包殼噶。佢粒米有咩作用啊？佢食完和尚食完啊嘛，招財噶。哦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包金殼嘅，包鑽石殼嘅人哋。嚇！係啊，佢啲指甲啊、頭髮啊，全部都係好即係好 precious 嘅嘢嚟㗎。嗯。所以你話更何況佢寫過嘅嘢咧，咁所以係好珍貴。咁我哋好開心啦！佢張紙上面寫咗一行嘢，先係最特別嘅。嗯。佢話有外地嘅人嚟咗，係咪就係我哋咯？係咁佢知啊嘛？佢點會知啊？咩啊？佢唔係通咗靈咩？係啊，即係佢收到我哋嚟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哦，即係佢本身係唔知你哋梗係唔知啦。佢點會知啊？之前每日嚟咁多人見佢，佢點會知啊？但佢即係佢嗰刻係唔知你已經到咗，佢純粹知道你將會到。佢直情係寫張紙，我都話我未到之前，佢已經寫好㗎啦，嗰張紙。我哋到佢先飛落嚟，喺張床度飛張紙落地下。呢個係第一件神奇事。咁中唔中獎啊 ？anyway 啦。咁到第二件事呢，就係關於有個牌。嗰一日呢，我喺去之前其實1個禮拜左右啦，我就一直揾緊佢一塊牌嘅。因為嗰塊牌呢，我睇落去呢，我就覺得好靚，唔知點解釋唔到。我純粹覺得好靚，咁我就想收藏。咁好簡單啫嘛，即係個定理就係好似即係我係一個 fans，佢總之出啲嘢我咪想買咯，係咪？就係咁。咁啊去到嘅時候，去到個廟，我直情見到嗰塊牌啦，見到嗰塊牌係一塊銀底金面，係第2個最高級版本嚟㗎啦。我諗住俾錢買㗎啦。個理事即係我泰國嗰邊個理事，佢撳住我，佢話你唔好買啦，因為有啲貴喺呢度買。佢話我可以幫你平啲買到翻嚟。咁我就好啦，收翻個銀包啦，咁啊唔買住啦。去到見師傅嘅時候，真正見佢嘅時候，佢又喺自己個床喺張床度掹咗一盒嘢俾咗我哋。嗰盒嘢我搭車走嘅時候一開就係我想要嗰塊牌。師傅係咪又知道啊？我係冇講過，我冇即係我呢件事係淨係得嗰個理事係我喺個廟度講過呢件事，即係大約10分鐘前嘅啫，係冇人知呢件事嘅。所以即係仲要最恐怖係咩呢？因為師傅出咗期數個牌，我諗出咗20幾期嘅牌㗎啦，已經20幾期有 N 咁多個版本啦，仲要佢點會揾到我想要嗰期呢？你明唔明？即係我派隻碟俾你，我都要派啱嗰一年出嗰隻碟俾你喎。但師傅就一擊即中，係師傅嘅嘢真係好勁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我淨係佢收到我唔知咩嚟㗎嘛，我冇開嘛，唔通喺人哋面前好似拆利是咁好核突㗎嘛？咁我冇開。我就係即係大家傾下偈咁樣樣。我走嘅時候喺架車一開，我同李氏屋企人全部人一開，哇！即係大家都話我係毛管戙啊嗰下，
你明唔明啊？我明啊，就係即我真係明啊係真係咁誇張喎！我哋大家都話：哇！你真係好犀利。仲要之後我個理事先提翻佢話：你今朝咪同我講話，師傅唔係加持你嘅聖物嘅，係加持你個人㗎嘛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意思。因為佢而家身體唔好嘛，係所以佢坐咗喺張床。佢嗯加持我，佢就係喺個床度加持，即係你坐喺床下面，我坐喺床下面加持我，而佢唔可以掂我，因為驚細菌感染啊。嗯嗯咁所以佢就係隔住即係個空間嚟掂我咯。嗯咁樣嘅意思咯。即係如果我平時去加持我嘅聖物就係佢逐塊攞喺手啊，幫我去念經啊咁樣噶嘛。咁但係今次就唔係咯。咁就係佢解釋咗話啊，點解我係加持你，唔係加持你嘅聖物。所以加持你嘅話，就係加持啲佛法喺你個人上面。係啦。咁你就會成為一個聖物啦。即係應該咁講，係有可能佢嘅如果用翻我哋西洋嚟講，咁即係佢個魔法咯，佢個法術咯，放咗落我嘅身上。咁你就係行走的聖物。唔知點答你呢個問題係。咁但係其實呢啲佛牌點解會有用嘅？即係佢有用之處係咩呢？佛牌本身呢，有佢。